各位好啊，我係知啊。咁今日咧嚟試嘢飲啊。咁見到咧最近熱氣啊，咁啊買清熱號啦咁樣。咁啊出現咗令我好奇嘅清熱號。清熱號通常綠色噶嘛，呢支嘢橙色噶，好神奇啊！跟住咧個重點咧就要睇下啦，on focus 睇下先，就係金桂龍井啊。咁佢嘅特效係咩咧？清毒美顏 ，OK。嗰個係因為佢呢個咁特別嘅包裝啦，咁而去好奇，所以就買咗嚟飲啦咁樣。咁啊未飲嘅 OK，咁啊試下到底個味道係點樣樣啦。咁如果佢係龍井味嘅話咧，咁應該係茶味居多嘅 OK。咁開一開啦，咁啊唔會寫㗎啦，絕對係。咁啊聞下陣味先，一般茶味啦，有陣清熱號嘅感覺。飲緊茶嘅感覺咯，飲緊有糖嘅茶感覺咯，唔係好似清熱號嗰種感覺，我發現，即係好似飲緊出面嘅台式飲品嘅感覺，係啦。咁啊 anyway 啦，清唔清熱、清唔清到毒咧，我就要過多陣先話到俾你聽，我冇理由而家直播我自己清唔清到熱㗎咁樣。不過 anyway 啦，我事後再打啦，喺 description 嗰度再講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咁大家呢個 vlog 去到呢度啦，各位，拜拜。